怪不得你唔怕皮膚濕重，日日帶呢個啊！呢個啊，佢係芳香化濕類嘅食材嚟㗎。呢類食材你將佢帶喺身上，一段時間之後，你就知道佢有幾好㗎啦。好處多都講唔晒啊！其實身體唔多健康嘅人，十有八九都皮膚濕重嘅。老祖宗早就教過我哋㗎啦，枕頭邊放一樣嘢，一邊聞住氣味，一邊對我哋脾胃好。呢個傳承咗1000幾年嘅千古名方，係老祖宗留低嘅智慧。1000幾年前，老祖宗就喺度用㗎啦。咁好嘅嘢就應該越多人知道，越多人用就越好啊！關鍵係佢冇使幾多錢嘅，攞蒼十八字丁香，每樣10克，將佢哋裝埋一齊，整成一個咁樣嘅小香囊。平時就帶喺身上，放喺袋入邊，擺喺枕頭邊嗰度，亦都可以掛車度或者辦公室又可以放過嘅。芳香化濕，聞住啊，嗰啲脾胃舒服晒噶啦，濕氣亦都唔使再擔心。尤其是嗰啲屋企有老人家同埋細路哥嘅，成日食嗰啲湯水啊，佢哋可能都厭晒噶啦。呢個簡單方便又好食嘅方法咧，真係好啱噶。唔識整又懶得整嘅朋友，喺視頻左下角有大背後嘅成品噶啦，快啲帶幾個翻去試下啦。